，40多萬就可以攞到我身後呢一個品質住宅啊！有山有湖有泉有景，仲要係700畝嘅生態大城啊！帶埋精裝修，現樓交付，唔係首期喎，係全款喎。我哋去睇睇究竟咩情況先。嗱，你冇聽錯啦，46萬帶埋精裝修，精裝現樓交付，睇下呢個景觀，有山有湖有景，呢個係咪人生嘅享受啊？幾寫意啊！呢種感覺。OK 啦，嗱，華發46萬，精裝現樓3間房，3間房都有景觀。嗱，攝影師睇我哋呢個景觀。嗱，呢間房嘅景觀同埋主人房嘅景觀係一模一樣嘅。重點係咧，呢間細房，連間細房啊都係望湖噶。你睇下呢種景觀，你喺其他地方邊揾得到啊？係咪先？嗱，再嚟到我哋主人房呢個位置，空間完全夠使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最緊要係要舒服啊嘛！度假旅遊攞嚟自己住都完全夠嘅嚇。咁對呢一個華發嘅樓盤46萬，精裝現樓即買即住，華發嘅物業管理係嘛？有興趣嘅對呢個品質 OK 嘅，call 嚟過啦！